各位朋友再同大家講職業良好感職業其實當然啦，即係為我哋換取最明顯就係生活個即係經濟上嘅需要啦。呢個係第一，但係亦都唔係唯一嘅。咁我亦都本住一個心咧，就係職業可以訓練到一個人有好多有益於自己發展。唔單止喺職業上嘅發展嘅，訓練到喺職業上對我哋嘅人嘅一啲忍耐力啊、堅持力咧，係運用喺職業以外嘅，包括可以用喺家庭啊、同人相處啊、同我哋家人啊。所以職業咧，唔係單單咧，即係譬如老闆俾得錢我，咪幫佢做咯；俾得錢我唔多咧，咁我就想幫佢做啦，做多都唔制啦咁樣。當然亦都有好多人係咁諗嘅。我唔係話呢種諗法啱啊，即係可以，亦都唔敢咁講。只不過因為我頭先開場白都講咗啦，職業本身真係一個層面就係老闆同我哋之間嗰個，即係覺得話公唔公平，係咪對等嘅交換時間與金錢之外咧，其實我哋本身係不斷係被職業去訓練成一個更加強大、更加有用嘅人咧，以至職業以外咧，我哋都得益嘅。咁所以咧，有啲時候或者嗰個大環境唔容許我哋喺某一個階段去離開現在嘅工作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好值得喺呢個地方咧，去令自己多啲去接受呢個訓練。嗱，呢個訓練你可以再講得闊啲嘅，有啲人咧。唔係淨係話，即係我頭先講係老闆訓練埋我啦。你對即係有啲人有個即係宇宙觀啦嚇，宇宙觀認為呢個天呢個人生係訓練緊自己嘅話咧，係透過我哋職業訓練我哋噶嘛都可以，當然亦都可以透過其他啦嚇。咁所以咧，當你能夠越嚟越大咁睇我哋嘅職業嘅時候咧。職業就算某啲嘅層面唔獲得滿足都好啦，我哋用更大嘅層面去睇到，現在我而家處身呢個職業裏邊，我去被訓練成一個咧，即係喺工作或者喺我哋嘅履歷啦，或者喺我嘅人生擁有越嚟越強大嘅能力嘅話咧，我一日仲留喺呢個崗位咧，呢啲全部都係對我嘅訓練嚟嘅。啊！咁你諗翻，即係一個睇戲去少林寺，少林寺要學一啲好犀利嘅武功之前啊，或者有好長時間咧，嗰個少林嘅大師唔係一開始就教我哋武功噶嘛，係咪？教嗰個人掃地啊，即係煮飯啊，擔泥啊，咁先算啦。你完全覺得唔拉更嘅，嘥我時間，我入嚟就係要即係接受武功訓練嘛。但係嗰啲正正就係咧，你有好武功之前，你嘅耐力、你嘅忍耐，如果唔係你承載唔到你嘅武功嘅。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 package 喺少林寺呢個咁嘅呢啲咁嘅電影嘅劇情裏邊，我想同大家帶出就係，我哋職業係我哋人生嘅好多部分嘅其中一部分，但係亦都係我哋成套 package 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至少花咗我哋即係三分一時間啦，係咪？進入呢個職業或者即係工作裏邊嘅話，所以我哋嘅人生，我哋如果睇成唔係一個純物理、純係即係血肉咁嘅概念，我哋有高層次嘅角度去睇事情，有我哋人生，有我哋嘅大藍圖嘅話咧，我哋一日喺一笪嘅地方接受訓練咧，即係而家講緊職業啦。咁我哋其實就要默默喺呢度咧，將自己裝備好，可以做到嘅嘢，我唔緊要，因為練習梗係會辛苦噶啦。你做一個好運動員嘅話，你無疑就練得比人多咯。你唔會覺得啊，我會蝕底過隔離嗰個，隔離嗰個唔使練咁多，點解我要蝕底過佢啊？嗱，如果當你咁諗嘅時候，你就唔可以用一個能夠將來成為最叻嘅運動員嘅心態去面對而家呢個大藍圖，就係個教練去俾我哋嘅訓練咯喎，係咪啊？或者佢訓練以外嘅，我哋自己再
加多啲即係訓練俾自己嗱，咁呢個就係非常良好嘅運動員嘅精神咧，就係無論教練俾我或者我自己爭取嚟，再喺額外訓練自己，只要唔好練傷咗自己嘅話咧，其實個益處都落晒喺我身上嘅，大家明我意思啊？所以如果喺工作上即係完全跳離咗你嘅人工，覺得反唔反映到公平呢個概念之外咧，就算幾急幾多，甚至話幾唔公平嘅嘢落到嚟自己身上，你能夠用咁正面嘅睇法咧，我係訓練自己啫嘛，係咪？即係訓練咗啦。即係當然，你話喂，會唔會鼓勵咗啲人揾我笨啊？鼓勵啲人懶啊？嗱，呢個係我哋控制唔到嘅，我亦都可以處理，唔係話完全唔睇。咁你可以即係喺做完之後，喺將來嘅時候去反映翻呢種咁嘅狀況，完全得㗎嚇。我唔係要大家咧，即係做一個要俾人即係揾笨嘅人，唔係咁樣。即係話佢安排到嚟俾我哋做啦嚇，某啲工作啦，由管理層上司分派到落嚟，或者俾到我哋，或者有啲人卸膊落嚟，乜都好啦，你講啦嚇。咁我哋做咗先啦，做完之後攞到個訓練，長大咗啦，強大咗啦。咁當然我哋喺個適當嘅時間即係我哋又會提翻出我頭先嗰啲公平嘅問題啦。咁呢啲係可以冇問題嘅。咁但係我想大家如果有個職業良好感係好咧，我希望就引入大家向呢個方面大藍圖啊，一個教練或者自己爭取額外嘅訓練嚟睇喺職業上我哋所面對嘅工作量付出咧，咁我哋嘅良好感先會提升嘅。好，咁今次同大家講到咁多啦，唔該晒，拜拜。